哇！已經黑到傻啦，唔知仲有冇的士搭添啦，都好驚。冇錯啊！呢一刻咧，連的士站都冇的士。當我買完嘢食嗰時咧，去到的士站咧，先發現，所有的士咧都已經冇晒啦。同時我又見到開往高松嘅最後一班船咧，就停泊咗喺個碼頭度。當時咧，其實我都糾結緊咧，究竟我係咪翻去高松咧，定係點樣？一嚟咧就喺小豆島嗰度 book 咗酒店咧，二嚟咧聽日又要再搭船過嚟咧，咁啊相當之麻煩。咁所以咧，我就揀咗第二個 option，即刻跑咗去 information centre，同一個唔識聽英文嘅伯伯咧示意咧就冇的士，咁咧佢就帶咗去的士站嗰度，咁但係當然啦，都係冇的士噶啦。咁因為我都聽唔明日文嘅關係啦，俾我個感覺咧就好似表達緊冇就冇啦咁樣嘅一個狀態。於是佢就指住的士站嗰個牌咧，就叫我打呢一個電話，跟住我就俾咗一個交叉同埋打電話嘅手勢去。之後咧，佢就攞咗一個類似 call 機咁嘅物體出嚟啦，咁啊講咗啲唔知乜嘢嘅時候咧，咁大概5分鐘之後咧，就已經有架的士啦。我真係好感激呢一位伯伯，如果冇佢嘅幫助嘅話咧，我諗我到時咧應該係流浪喺街頭咁滯。好快做 room tour 啦，有啲梳妝台啦，有鏡啊呢度，係啊，唯一一個好處。我本身揀日式嘅，但係佢俾咗咁樣嘅我，算 Q 數啦。我已經冇乜嘢好追求啦。因為咧係啊，跟住洗手間係啊，仲有冇獨立廁所㗎？我唔知係咪太遲嚟定係點樣啊？然之後我 book 嗰時係有獨立廁所嘅，咁但係而家就冇咯。但係要共浴咯，係啊，就係去到11點咁樣。我而家唔夠時間啦，咁我快啲食，快啲沖完涼，係啦，咁就算啦。睇下個浴場咩料先，係啦，跟住先至上嚟攞衫再落去。好啦，今日體驗過呢個小豆島啦。哇！呢個小豆島咧，其實你冇車嘅話咧，同埋你冇單車嘅話咧，其實都真係幾難玩。我行嘅時候，尤其是我左小腿嗰個位咧，其實行到有啲酸軟。如果你唔係自由流，冇可能玩晒所有景點。佢所有展品咧都分得開好散咁樣。我唔知之前有誤會係咩咧，因為我係 book 咧係 book 私人，係有即係房入邊係有一個獨立廁所，但係佢冇啊，即係佢嗰度妖一樣樣嘅，跟住講就話你聽日可以食自助餐咁樣，係啦。咁我唔知佢係咪點樣補償翻啦。咁聽日咧7點之前我都會起身嘅，因為我想睇日出啦。應該大概5點幾到啦，係啦。咁跟住然後咧7點50分咧就搭車出翻去土莊港先，跟住咧然後就去個橄欖公園。係啦，咁橄欖公園咧就唔係一個 Outback 嘅景點之一嚟嘅，咁但係我照去啦。咁跟住去完個橄欖公園之後咧，就會去看下街，坐纜車上去睇，佢嗰度有一件 Outback 嘅，跟住然後落翻嚟，然後再翻去土莊港，就睇埋其他 Outback 之後咧，咁就坐船翻去高松啦。呢個就係聽日個 plan。咁今日嚟講，其實好多 plan 咧都冇喺預算在內嘅，係啦，或者 plan 咗嘅嘢都係不停咁樣改變啦，係啦，咁所以唔知道聽日點樣啦，係啦，咁到時先算啦，係啦，咁今日係咁多啦，咁聽日再見。早晨，而家係5點半，早上嘅5點半。咁本身咧，其實就預期咧，希望可以睇到日落嘅。咁點知呢一度咧，其實係西邊嚟嘅，咁所以咧就睇唔到日落啦。而家落咗嚟一個平台嘅位置啦，咁所以咧就可以睇到呢個海景。呢樣係我今朝早先發現嘅嘢。出去嘅時候，原來我間房係有咁嘅海景。咁啊，飛水正啦，其實呢間酒店咧，所有嘢都好正，係只不過咧就係真係冇獨立廁所，好埋獨立廁所咧就真係 perfect 啦。不過都唔緊要啦，住一晚啫。今日其實都會翻去高松嘅。咁假如真係帶漏咗嘢，我冇帶到個 hair gel 出嚟，唉慘啦！冇 gel 頭，又冇毛，試過一次咧冇 gel 頭，冇剃鬚。出街嘅感覺咧，好似冇着衫咁啊！
而家我會形容就係着咗件背心咯，係，唉，算啦，都 OK 啦，就咁用手整一整，跟住就差唔多行。個自助餐咧開始咗啦，不過個感覺上咧好似俾人呃咗咁樣。其實咧嗰度只係得啲麵包啊、咖啡啊、奶茶啊俾你沖嚟飲嘅啫。即係 book 酒店嗰時嗰自助餐咧，其實係要加錢嘅。食完之後咧，上嚟攞翻啲嘢咧，做埋個 fit check 咧，咁就走啦。而家等車落翻去土莊港啊，咁但係咧好似架車唔係好見咗咁樣啊。係啊，我唔知佢係 delay 定係乜嘢啦。我想講呢，一講曹操坐都坐到，咁佢嗰下就唔係巴士嚟嘅，佢係一個小巴咁樣嘅。咁而家咧已經翻嚟土莊港啦。咁首先咧就要去翻嗰個巴士站嗰度咧買翻嗰個 One Day Pass 先。影住呢個 artwork 講啦，係啦。咁其實咧就今日個情況咧，其實有從尋晚講有少少變，因為我臨瞓前咧就 check 係啦，都係去咗韓霞溪先，係啊，因為嗰度啲車咧就比較疏，係啊，咁跟住然後咧先至去橄欖公園嗰度咧，咁就會比較時間咧就會比較充裕啲。咁我哋應該搭半咧就會有車㗎啦。咁而家買咗張 pass 啦。今日都係啊，咁今日主要都係去嗰兩個地方嘅啫，只不過行程有少少調轉。而家係草碧港，咁而家咧就等50分嘅巴士咧，係啦，咁有個 shuttle bus 咧就會送我入去嗰個鴻運亭咧，即係韓霞溪嘅地面，係啦，跟住咧就會搭纜車上去睇一睇㗎啦。到咗呢一度啦，韓霞溪。咁呢個鴻運亭咧，就係上去嗰個頂嗰個嘅一個地方。咁你見到咧，其實左手邊咧，呢一度咧係有條路上去嘅，係咁有啲黐線嘅人咧就會喺嗰度爬山，係 literally 真係爬嘅，係啊。咁我就梗係唔會爬啦，咁梗係搭纜車啦。而家同阿爸爸一齊坐呢度，佢話成日都會嚟，希望個位高咧發咗。我同呢位伯伯相當好傾，我哋成程纜車咧都係基本上用英文咧嚟溝通。佢都好似話因為信仰嘅關係咧，所以佢周不時咧都會嚟呢一度。佢知道我咧因為藝術制咧，咁所以就嚟咗呢一度啦。咁佢都講咗一個有趣嘅故事俾我知。佢又話俾我知，佢一啲住喺東京嘅朋友竟然唔知道瀨戶內國際藝術祭呢一個活動。韓霞溪被譽為3大日本溪谷之一，雖然唔同嘅文獻都有好多唔同嘅 N 大溪谷 list， 但係韓霞溪呢個名咧都會往往喺唔同嘅 list 入邊出現。呢個係第3靚嘅山嚟嘅，呢個已經去到82米，但係真係超高啊！咁呢度咧有一個展品喺呢度，咁我哋睇一睇個展品點樣啦。好啦，咁而家咧行過去睇作品啦。見到藝術祭嘅旗啦，應該似係啦。哇，仲要落啊！屌，我唔去啊！當時咧，我感受到啲地咧，好似濕濕地咧，同埋唔係好實咁樣。咁再加上咧有畏高嘅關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唔繼續再上啦。哇，好靚啊！呢個場景，佢頭先打落嚟咧，好似落雪咁樣，呢度超靚。哇！好彩今日好天嘅，我見到咧佢好多擺電話嘅位，即係俾你打卡咁樣。咁呢個 which is 非常好啊，係啊，即係一個人嚟嘅獨撚啊，係啊，咁佢都係好有事，係啊，獨撚有事，好震撼呢度，震撼，但係我隻腳咧係搖緊嘅。哇！嗰
嗰度咧其實好遠有個瞭望台，我唔知係咪嗰度先係個作品啊。如果嗰度先係個作品咧，我好慶幸我自己冇去到。點解我要豎起兩隻手掌咁樣咧？即係兩隻開晒咁樣咧？因為其實咧，佢呢一度寫咧就係話創立10週年嘅紀念。仲有咧，我係顛倒咗佢嘅用法嘅。本身咧，呢一個咧係一個戀人嘅 good luck 嘅 band 嚟嘅。咁但係咧，藝術家就係咁啦，藝術家就要顛倒佢嘅作用啦。頭先阿伯伯咧都有同我講啦，韓夏溪其實係由瀨戶內海最大規模嘅火山爆發咧而形成嘅。咁呢一度咧又叫做神元山，咁變咗一個咧信仰嘅場所啊。因為咧佢表達咗豐收同埋和平嘅願望。呢度咧叫第一展望台，咁咧佢就望住山嘅。咁我哋而家落翻山翻去啦，因為要搭11點搭2嗰班車去嗰個橄欖公園。而家呢個纜車咧得我一個人嘅啫，咁我驚嘅。咁而家咧好大風啊！係啊，見到啲草花花草草小搖㗎，小搖，有啲驚啊！望落去少少驚。嗱，我而家都係嗰句啦，都係望落去嘅。咁而家我係冇嘢揸手嘅，係啊，所以其實都真係幾驚下。唉，仆街！睇過咗同一個方向頭先，係啦，原來11點半先有嘅。唉，咁我哋入去呢一度坐下休息下。係啦，咁又翻到去草壁港啦。咁而家咧12點3咧先有車，係啦，咁先去而家就去橄欖公園咁樣。因為頭先啱啱上車睇到啊，即係下次點樣復唱呢個小豆島咧，其實咧佢有啲叫租司機嘅服務。佢租司機嘅服務咧，其實佢有4個鐘或者8個鐘，咁你就租佢個 service， 你想叫佢去邊，佢就去邊，咁啊有少少導覽啊嘛，係啊，咁其實呢一個幾正，我覺得我又可以慢慢睇藝術品之餘，又可以感受下，係啦，咁我可以復出翻上次或者呢幾日啦，或者我哋剩餘嗰一部分啦。哇！呢個係咪 greatest design ever？即係你度門咧，其實佢有鎖住，有鐵閘㗎，但係你可以喺度經過。Google Map 上面睇到啦，就冇呢個地標嘅，咁我就入去啦。驚係一啲私人嘅地方，咁就唔好。對面咧就有一個 mini 嘅神社，咁佢冇鐘嘅，跟住去敲下鐘，祈嗰一幅咁樣啦，係啦。咁我祈福都係話唔好再唔見嘢嘅啫。嚟緊呢個小豆島公園啦，又講錯，應該係小豆島橄欖公園。其實呢個島就係一個好出名橄欖嘅地方，所以先至整呢一個咁樣嘅地方出嚟嘅。咁而家咧，其實入去咧有幾樣嘢做嘅，係啦。首先咧，我會食個飯先啦喺度，跟住然後再上去遊覽下啦。呢個咧就係每日10份限定嘅牛當，呢個檸檬啦，咁啊知道啲牛上。跟住然後呢一啲就可以落呢一個橄欖油，然後呢一個咧又可以點少少醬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湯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呢一個咧就比較上中少啊，係啊。咁唔知夠唔夠飽啦。檸檬 MVP， 呢啲汁咧鹹鹹地咧，跟住就加埋牛肉食，非常好食。好啦，咁食完呢個飯啦，係啦，咁去揾下嗰個雪糕，係啦，咁睇下究竟係點樣啦。咁我決定咧小豆島咧都唔再去買手信啦，因為我都即係留翻啲喺直島啊、豐島啊同埋高松咁樣，係啊，咁我費事買太多咧，擺唔落到個篋度。咁呢一度咧有啲介名啦，係啦，咁就會睇右手邊嗰3個，咁就係咩咧？就係魔女宅急便啊嗰個
套電影真人版啊嚇，記住真人版係啊，好多人都搞錯咗啊，係啊。咁《魔女宅急便》咧，其實我係冇睇過嘅，係啦。無論真人版定係動畫版，咁但係首歌咧，咁我記得，咁啊相當於熟悉啦，係啊。咁我哋而家去睇一睇前邊呢個究竟係咪一個魔女宅急便嘅景點嚟嘅咧？我淨係知道風車咧就係嘅，咁呢個就唔知係唔係啦。喂，呢個上滑梯嚟嘅喎。咁呢條咧叫橄欖之路啊，係啊。咁其實全部咧都係橄欖樹嚟嘅。好啦，我哋差唔多到呢一個 windmill 啦。咁個個咧都係有人揸機啊。咁我呢啲獨撚咧冇人揸機啦。咁所以咧，我睇人玩算啦。小豆島答案之書，同埋好似幾難好嘅。咁我會見到咁樣嘅景象。遠睇呢嚿嘢咧，好似提子啊！咁原來呢個咧係野豬嚟嘅。咁避開呢啲野生動物啊、野豬啊嗰啲咁樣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其實就係唔好望佢哋，係啦，你見到佢哋繞過佢哋過，咁其實就 O K 噶啦。好多動物都係咁樣嘅，即係其實你唔搞佢咧，佢又唔會搞你。佢搞你都係因為驚嘅，係啊。咁所以佢就特登搞你嘅。而家成日呢個薄荷雪糕究竟點樣？究竟咩料啊？冇乜味喎，冇乜橄欖味，同尋日嗰個豉油嗰度一樣，都係差唔多。豉油嗰個又係冇乜豉油味，即係你要講先知道，但係你呢個講，我諗都未知啊。好食，呢個點雪糕好食。食緊嘅途中咧，同大家科普下，咁點解要喺度就叫呢一度就咁整個橄欖公園咧？咁其實因為咧呢個最老嘅橄欖樹咧就係呢一度。撲街走咗個巴士，又要等1個鐘。咁我哋去再行下咯，喺呢一個小海島公園嗰度。頭先就咁睇咧，冇懷疑咧，以為係一個圓冧哚嘅橄欖，好似琴日個 Pringles 咁啊。咁但係原來唔係，佢好似一個指南針咁樣。呢個唔係 artwork 嚟嘅，但係我都覺得咧佢幾靚。大家覺得似唔似啊？似唔似3.14嗰個符號啊？派嗰個符號啊？都係嗰句，搭車咧真係一個好地方咧，俾你瞓覺。而家咧就玩埋即係土莊港裏邊嗰啲嘅 artwork 啦。呢個咧好似用緊啲痕咁樣啊，係啊。但係咧，我見到咧佢就寫住咧 title 叫 Again， 會唔會嚟多次咧？有機會嘅。行過幾步之後咧，就會有呢一個咁樣嘅 artwork， 呢個叫做 Hello Friends 啊，係啊。嗱側邊睇咧，好似有錘仔咁樣嘅。你見到呢一度咧都有個面啦，睇埋呢個邊先，都係有個樣嘅，係啦，就好似諗起一個手勢啦，就係點睇都咁柒，係啊，即係呢個神探伽利略嗰個手勢啊，係啊，你點睇咧，佢都會有一個面孔俾你睇得到。土莊港嗰啲都睇晒啦，咁其實今次咧小島豆之旅咧就告一段落，係啦，究竟會唔會復場咧？其實都係一個問號嚟嘅。咁睇下到時點樣先啦，下季係啦，下季會唔會嚟咁啊？都唔知嘅，係啊，咁到時先算啦，係啦。咁而家咧就5:10有一班，係啦，咁應該趕唔切㗎，我估。咁啊，坐4點嗰班啊，我應該就翻去酒店嗰度擺低啲嘢之後咧，再睇下打算啦，睇下會食飯先啦，定係點樣？係啊，定係去Daiso先啦？係啊，啲Daiso咧有啲嘢要買，係啊。咁我諗大家之前其實都估到嘅。好，咁陣間翻到去高松再講。
先都好驚險啊！就係、因為我咧急尿啦，係啊，又想去廁所，咁但係個船咧就差1分鐘，咁我個售票員即刻1 minute 咁樣就好快咁樣。咁但係我話有冇toilet㗎咁樣，但係佢聽唔明啊。但係有一啲好似亞裔嘅人士咧就講翻yes 咁樣係啊，咁樣我就即刻上船咁樣。即係你見到成個藝術節所有嘢啊，所有人啊，其實都好 nice 咁樣。唔單止喺船上邊，你喺高松咧都會發現到外獸嘅蹤影，因為外獸嘅日文發音係亞東，而鄉村嘅名物就係烏冬，可見文化輸出嘅重要性。翻嚟高松啊，呢度開始有少少1-2滴雨。而家喺亞丁商場嗰度咧，附近揾到一間拉麵店嘅，係啊，佢話有人寫一個 comment 咧，就係話 Pho inspired 嘅拉麵，即管睇下點樣啦。嗱，佢開6點，不過8點就收啦，係，同埋今日都好攰咁，所以就早啲食完嘢，咁啊早啲翻去休息，咁聽日就去直島。咁我見到數量限定都有嗌嗰啲啦，呢個係煮乾雞白湯嘅拉麵。其實煮乾嘅味重咯，咁啊即係個魚味蓋過咗嗰個雞，咁係咯，個雞係嫩嘅，係好食嘅，一個結嘅魚湯係啦，咁但係就冇乜雞嘅味道。咁當然係一定唔夠食㗎啦。咁而家去春風堂買個蛋糕先，咁我都買定聽日個早餐咧，準備就上船食㗎啦。